人其實天生奔放貪玩，原沒有拘束，只有笑顏。悲觀我唔慣，追趕太陽似子彈。乘在穿梭機打個空翻。哇！個條水通有水出喎，仲有，好靚喎！睇下加到咁大方，唔該。到嗰邊啊！我睇呢個角度㗎嘛，係似個馬拉。我想攀登火山，執塊石頭用嚟煎蛋。其實開心好簡單，最緊要好玩。我願抬着午夜明月對你單眼，星光之上扯起帳篷與你浪漫。我願停頓宇宙凝望你那雙眼，使你無從忘掉這魅力先生。乘坐穿梭機打個